Hello， 大家好啊，我係 Hanson 啊。今日嚟到呢度咧，係我哋三溪科創城。咁咧，三溪科創城位於我哋105國道旁，同埋我哋香海高速旁。咁咧，其實我哋可以見到呢個區域圖。咁包括我哋呢度香洲大道咧，都係位於我哋嘅左手邊旁邊嘅。咁我哋最重要咧，睇睇我哋嘅區域係點樣一個發展。咁帶大家嚟睇呢個清晰啲嘅一個板塊圖啦。咁我哋嘅明溪花園咧就位於我哋105國道旁啦。咁呢條路經過我哋三武呢度係會熟悉啲嘅，只需要2公里。咁呢條就係我哋嘅香海高速。咁其實我哋香港朋友咧，如果經過呢個香海高速咧，翻到我哋口岸咧，只需要20分鐘，係非常之快嘅，屬於快線嚟嘅。咁下面呢度咧就係我哋最老嘅一個105國道啦。咁包括你可以睇到我哋嘅樓盤旁邊有啲乜嘢？格力萬舒希里一個廣場嚟嘅，咁今年年底到明年就會開通噶啦，而且開放之後咧，呢度個商業咧係一個新型嘅，好似我哋嗰個太古里嘅一個模式，咁非常之靚噶。咁三溪呢度咧有晒咗格力嘅總部同埋各方面嘅一個科技技術嘅總部，咁呢邊嘅人氣係非常之足嘅。咁睇翻我哋咧後面1個鐘嘅生活圈係點樣嚟嘅？咁我哋嘅區域可以見到啦，三溪科創城係呢個板塊，屬於香洲嘅一個板塊嚟嘅。咁我哋包括咧主幹道、快速公路同埋我哋嘅香海高速都係直達到我哋呢邊，係非常之快嘅。15分鐘嘅生活圈咧，可以去到我哋嘅環宇城啊、優特匯啊，同埋我哋三武啊，呢幾大商圈都非常之方便。咁可以見到我哋可以經去香海高速直接接駁咗我哋珠江京珠高速，咁成個過程咧去到我哋嘅深中通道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1個鐘內到深圳。係啊，成個一個板塊，包括我哋嘅三溪科創城同埋我哋香洲係連埋一齊嘅，我哋屬於香洲區市中心呢邊嘅。咁 OK。呢啲係我哋呢個產業啊，同埋我哋呢個商業啊、配套啊，都非常之齊全嘅。咁呢個樓盤咧賣緊嘅係邊啲面積咧？咁我話俾大家知啦嚇。嚟到我哋沙盤處，我哋而家賣緊嘅咧係我哋呢個4棟、5棟同埋我哋1棟。咁分別咧有啲乜嘢面積咧？咁好似我哋呢個5棟啦，0405單位咧係69平方嘅。咁包括我哋303、06戶型咧就係101平方嘅，同埋我哋有一個南邊嘅01、02戶型係89平方，咁分別咧都係3房、4房嘅。咁所以我哋嘅面積需求係非常之廣嘅，無論係有帶細蚊仔，仲係養老都非常之方便，因為我哋呢度嘅生活配套係非常之齊全包括我哋步行去三武都非常之 OK 嘅，又近。交通非常之便利。咁而家我哋咧上去我哋嘅樣板間睇睇我哋嘅戶型係點樣，好冇 ？OK， 手起。OK， 我哋而家嚟到樣板間啦。首先咧呢度係2梯6戶，我哋睇睇69平方嘅一個樣板間先。咁呢度咧入嚟門口咧可以見到我哋一個廚房 U 字型嘅廚房，3件套都係已經配齊噶啦，包括我哋嘅鞋櫃呢個位置都 OK 搞好嘅。呢邊嘅位置咧，可以根據自己嘅情況去創造。咁可以見到我哋呢個位置咧，行出嚟咧，睇到我哋係105國道同埋香海高速嘅。咁景觀高層咧係非常之靚仔嘅。咁 OK， 我哋嘅房嘅格局咧都可以睇一睇。呢個係細房喎，可以做到咁大，真係無敵啊！咁我哋呢個主人房咧，空間都係非常之大嘅，仲帶咗飄窗台。洗手間呢度咧，老人家都非常之方便嘅。咁可以睇睇我哋大啲嘅面積啊，仲有一個係89平方，可以做到3房2廳2衛。咁我哋睇睇交標吓，咁交樓標準其實咧都係非常之高嘅。入門口呢一排嘅鞋櫃位全部係帶齊噶啦，係啊。咁可以見到我哋呢度廚房3件套同埋我哋呢個交樓標準都係非常之高嘅。抽油煙機啊、洗手盆呢啲全部都精裝好嘅。OK， 咁呢個房嘅格局係點樣咧？呢邊係朝南嘅，飄窗台都非常之大。呢係乾濕分離，已經玻璃門都整好咗。
呢個係最細嘅房喎，係啊，都可以睇出去個景觀都係 OK 嘅。呢個主人套間仲帶埋呢個飄窗台，睇到我哋嘅園林小區。咁呢個戶型89平方，其實咧實用率都好高噶啦。可以見到我哋呢個3米幾嘅一個開間。咁睇翻我哋呢個101平方，呢個係我哋一個重點戶型，而且咧呢個戶型嘅實用率真係好高。呢一排位置屬於我哋入戶嘅，咁呢個鞋櫃位都係已經帶好噶啦。呢邊有一個細房同埋一個洗手間位置，咁細房你都可以睇睇。轉翻過嚟呢邊咧，我哋係一個橫廳設計，廚房位喺呢邊，咁同埋咧我哋呢個有一個飄窗位置，全部都係利用起身可以作為一個餐食坐嘅位置。咁呢度咧係兒童房，同埋我哋呢個101平方可以做到4房，真係非常之大。而且咧你見到我哋呢個主人房空間都係非常之大嘅。總結下，其實咧我哋呢度咧明溪花園而家目前興盛帶俾大家嘅一個優惠政策，其實就係目前有8880蚊可以送全屋家私家電，即刻達到拎包入住呢個標準。咁仲有一個政策就係包租啦。咁如果係2房嘅可以有1200，3房嘅有1500，4房嘅可以做到有2000蚊嘅一個包租，而且咧仲有一個50%嘅一個利潤分成。咁如果中意呢度投資又得，自住又得，我哋生活配套齊全，交通便利，而且翻我哋香港港珠澳口岸只需要20分鐘。咁如果有興趣，揾興神嚟現場睇樓啊！大家給我點點讚吧。